咁咧，不過咧，我頭先問 uncle，即係啲家長咧都有一個點咧，好擔心。可能兩位同事之前講嘅 talk 都係話係咪帶出一個點就話我越早發現越好咧？其實係嘅，因為你多啲時間俾我哋啲骨科醫生去做一啲手術去幫個小朋友嚇。咁同埋咧，其實都睇得到咧，即係如果你個骨都成晒啦，你再去改變佢，都可能要做啲截骨手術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未開始我嗰部分，即係咧，我想幫下衛生署佢哋講一講，就係咧記住咧帶啲小朋友6歲之下，即係 kindergarten 嗰啲咧，就去母嬰健康院，佢哋有身體檢查幫你做嘅。另外咧就小學啦，咁嗰啲咧就有學童保健嘅。咁其實佢就唔係話你一定佢同你約晒嘅，要你自己去嘅。咁大概我哋而家香港咧都係70人去咁嘅啫。咁其實咧就佢係免費，佢係或者收好少嘅費用啦。咁大家咧即係去到咧係有啲受訓咗嘅姑娘護士啊，甚至醫生咧幫你做一啲身體檢查。咁你嗰啲 X 型 O 型咧，佢可以睇到個嚴重性去到邊啦。咁佢會即刻可以俾翻一個即係建議你你去轉介你啊，定我哋可以睇住先咁樣。好啦，咁記住呢點。好，咁我今日咧講咧一啲小朋友嘅骨折。咁時間唔多啊，其實我帶幾點嘅啫。大概幾經常會有啊。咁假設你真係唔好彩骨折咗點算咧？咁醫生會點幫你咧？大概骨折咗之後，你嗰個治療成果或者係佢影響有幾多啦？最後咧，我都好想講咧一啲預防同埋即係個骨骼健康嘅須知俾大家嘅。好，咁我哋睇翻咧，其實原來咧，我哋啲數據咧，香港咧，原來咧大概10個小朋友咧，喺佢由出世到佢完全骨骼成熟嘅時候咧，有40% 咧有機會骨折嘅。男仔多啲，女仔相對少啲。我哋最常見到骨折咧，都係個手踭，之後咧就係我哋嘅前臂呢啲地方。幾時會遇到啊？大部分遇到咧都係啱啱升小學呢段時間，7至12歲呢個階段嚇。好，咁咧就咁佢點樣整親啊？其實大部分都係跌親嚟嘅啫嚇。咁有部分咧就係即係當佢做運動嗰時整親啦。咁我哋嗰個區域咧都做咗啲研究，咁發覺咧近呢段日子呢5年度啦，多咗一啲即係去玩踏板車啊、單車啊，跌親引致骨折嘅。咁家長可能要做呢啲活動嘅時候有啲留意啦。好，咁樣假設我小朋友跌親啊，點算啊？咁係咪有事咧？咁其實都係可以通過觀察都知道好多嘢嘅啦。咁我哋咧一句口訣就係紅腫熱痛失功能。咁咧佢咧就睇翻佢有冇以下呢啲情況。如果有咧，咁就有啲擔心需要去睇醫生。咁嚴重嗰啲直情會有變形添啦。咁你話喂，點算啊？個小朋友肥嘟嘟隻手點算咧？咁點知佢係咪紅腫熱痛咧？咁可以咧比較另外一個邊，咁你就可以真係容易到分到啦嚇，睇下有冇事。好啦，假設你懷疑你個小朋友有啲骨折啦，咁我講緊都係手嗰啲啦。咁你可以咧即係去睇醫生嘅途中咧，就唔使咁驚青，可以咧俾少少臨時嘅固定佢，解除一個痛楚啦，同埋俾一啲穩定性佢。咁好簡單，我哋揾啲三角嘅嘢，咁放喺佢腋下低即係呢個位腋下。咁然後咧就接佢上去喺個頸度打一個裂，咁就係一個好標準咧嘅大手掛，咁已經俾到好臨時嘅固定佢，幾好啊！咁我去到醫院啊，或者去到醫生度，咁會點咧？醫生咁通常都係問翻啲病歷啊，睇下你有冇話容易骨折嘅情況啊，你嗰啲藥物有冇敏感啊，有冇話長期藥物食緊啊？咁然後就會直接問下你點樣整親嘅，因為你原地跌親同我高處墮下咧個分別真係好大嘅。咁睇下個力度有幾多最主要。咁好啦，咁去到醫生咧，除咗即係問症之外咧，咁就下一步做檢查。咁第一 part 咧都係觀察為主啊，因為個小朋友嚟到話驚啦，你係咁乜都未做啊，同佢喐佢咧摸佢咧，佢喊搞唔掂，所以通常都係用少少時間同佢傾下偈啊，叫佢做下動作俾我哋睇。咁之後咧開始睇下佢邊個位特別痛嘅喎。咁然後做完之後咧，都可能咧同佢咧玩下包剪揼。咁其實咧點解？都唔係痛嗰度做嚟做乜咧？其實通過呢啲咧，我哋觀察佢啲神經啊、血管有冇受到影響，血管 O 唔 OK？咁有時都會咁樣嘅，啲家長都好心急嘅，即係點解我隻手腕整親啫？我走去喐個手踭啊，嗰啲做乜鬼咧？發覺原來咧，即係大概10% 嘅骨折咧，
佢上下面個關節有機會有啲骨折或者脫臼嘅。咁所以我哋咧唔好話淨係打 focus 喺最痛嘅地方，我哋上嗰個位置上下咧，我哋都要做啲檢查咁樣嚇。好，咁假設真係個位好痛咯，又喐唔到喎，咁佢又痛喎，咁我哋咧都會下一步咧做啲 X 光嘅檢查嘅。咁咧就小朋友個骨頭同大人有少少分別嘅，因為咧你見到好多呢啲咁嘅虛位咧，其實係一啲叫生長舊板嘅嘢。咁嗰度咧就係生骨嘅地方啦。咁佢係啲軟骨嚟嘅。咁咧佢嘅呢個形狀咧就唔同年紀咧有唔同嘅形狀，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咧都一照咧就照晒兩邊嚇。明明我左邊痛跌親啫，做乜鬼右邊咧嚇？咁就係最主要係咁解嚇，要比較兩邊先知道。咁細路仔骨折仲有另外一個咧，同大人有少少分別，就係佢啲骨頭咧冇咁堅固啊，佢有時都幾柔軟嚇，好似啲膠質咁。所以一開始咧，如果遇到啲冇褪位嘅骨折咧，佢未必一定係呈現到 X 光嘅。我哋會1個禮拜之後再做。咁好啦，咁同時家長問：喂，咁唔掂喎，咁又唔知佢係咪？咁會唔會做啲電腦掃描睇啊？咁有時真係需要嘅，不過咧我哋都要考量翻咧會唔會過多嘅輻射。咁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哋都係即係我本人咧都係避免，唔係話做得有需要先做啦嚇。好啦，咁樣假設即係我哋斷症到佢有啲骨折咯喎，好似呢度咁樣嚇。咁通常點做啊？咁我哋咧一般嚟講咧都會做一啲閉合位內置固定石膏固定嘅情況嘅。咁即係我哋睇翻個骨折嘅有冇話角度性影響咧？如果有咧，我哋做一啲閉合伏位即係整翻直佢。拍翻直佢之後咧，就俾一啲石膏嘅固定。咁點解又唔使話做手術啊嗰啲？咁因為咧小朋友咧同大人又係有個分別，因為佢個自愈能力咧好高嘅，即係佢好容易就生翻埋。同埋咧佢有一個咧重塑能力都係比大人好好多。咁你見到呢個咧骨折嘅地方咧，佢明明有啲角度性㗎嘛，但係因為佢有佢生長呢個能力，佢會慢慢生翻直嘅。咁所以咧好多情況咧。遇到骨折咧，都未必需要話出動到嗰啲切開復位內置固定呢啲咁嘅嘢嚇。大部分90%度咧都係用閉合復位石膏固定，但係呢樣嘢就唔係完全係咁樣嘅。有啲情況如果能夠，例如個骨折係入咗個關節裡面，影響個關節個面嘅順滑度或者個關節咧個骨折係入咗去嗰個生長舊板度咧，或者個骨折褪位好多嘅嗱，呢啲情況咧我哋都要睇翻嚇。嗰個褪位有幾多？如果褪位少嘅可以接受佢，多嘅就冇辦法啦。需要咧，我哋做一啲切開嘅復位對翻正，然後做一啲內置嘅固定，再加石膏固定咁樣嘅。好，咁假設你打完石膏後咁點咧？通常我哋都會有一段短時間觀察嘅。咁睇翻個受傷嘅地方會唔會腫得好緊要個石膏壓住佢咁樣。有時咧，如果你個受傷力度好低嘅，唔係好腫嘅，咁我哋一小時觀察都夠。唔係喎，我個褪位好多，要做晒手術先得咧。可能嗰啲咧，我哋觀察多1-2日先放得佢出院咁樣。咁一般嚟講咧，做完呢啲固定之後咧，我哋就1-2個禮拜之後約翻佢哋翻嚟照翻 X 光，睇下嗰啲對位有冇話再褪位嗰啲咁樣。咁大部分呢啲石膏嘅固定咧，就4至6個禮拜到。如果遇有下肢嘅骨折啦，即係腳腕嗰啲咧，可能都需要用輪椅出入因為細路仔咧同大人有啲分別嘅，即係佢個平衡未係咁好，你叫佢單隻腳咁行咧就相對困難啲，所以咧就用都會用輪椅呢樣嘢㗎啦。好，咁復康嗰度啦，假設我哋好啦，4至6個禮拜後啦，完全愈合咗，咁使唔使需要做啲物理治療其實一般就唔需要嘅。咁除非咧佢真係有啲特別嘅情況，例如你個骨折係入咗個關節裡面嘅，相對嚟講因為個愈合咧就牽涉到個關節咁樣。有初期有啲僵硬嘅嗰啲情況，我先轉介物理治療。好，咁睇翻嗰個即係嗰個 outcome 或者係究竟呢類型嘅情況係點咧？絕大部分都係良好嘅，因為佢有一個好嘅重塑能力同埋一個愈合能力好高啦。咁但係咧，如果假設咧佢係牽涉到個舊板咧，即係個生長板塊嘅地方咧，咁同大人有少少分別，因為咧佢有少部分嘅情況咧影響嗰個生長搞到會唔會話長短腳或者彎埋咗一邊咁有機會都有嘅。咁但係咧就好彩咧，除非咧佢好高力度嘅，即係架車剪過呢啲。如果唔係咧，低力度嗰啲咧機率就好低嘅。
10個就大概1個好嘛？咁啊大致咧呢啲就係即係小朋友遇到骨折嘅做法啦，你面對嘅要做啲咩檢查啊，大概佢出嚟個效果係點？咁雖然係咁樣，但係我覺得咧最緊要就係預防就好過治療啦，係咪？大家都知啊。咁我哋咧就要喺呢個層面咧都睇幾樣嘢啦。咁我發覺啲研究咧，尤其是本區或者外國咧，都發現咗咧，其實有2樣嘢咧容易搞到個骨折嘅。第一就係身體疲憊，小朋友；第二就係個骨骼健康唔理想。咁因為知骨骼係健康係啲乜咧？咁其實我哋個骨骼咧一定要有翻咁上下強度抵抗一啲細嘅創傷啦，同埋咧俾我哋有個好嘅肢體咧去做運動呢啲嘢嘅嚇。咁呢2樣嘢唔好咧，就容易有骨折。咁我哋又知道諗下點樣去做啲嘢去預防佢咯。好啦，咁預防咧就分幾部分嘅啫，其實3點。第一就係我哋有好嘅運動啦，第二就係好嘅飲食啦，第三咧就係一個預防嘅動作嚇。咁先講下嗰啲運動啦。咁其實咧呢度咧即係我頭先都講咗啦，衛生署咧都有晒呢啲咁樣嘅資料俾我哋去參考。咁最主要嚟講咧，有運動就因為冇咁肥啦。第二咧，佢刺激到個骨頭嘅發育等佢生長得個結構好啲。有咩類型嘅運動？通常講2類型。第一類型就帶氧運動，即係游水啊、跑步呢啲嘢，大概每個禮拜要做3次，咁就總共個時間大概係15分鐘到嚇。咁第二類咧，即係肌肉強化活動啦，就例如我打籃球啊、跳啊、跳繩啊呢啲咧就係即係肌肉強化活動啦。咁大概咧每個禮拜要做2次，咁夾埋咧大概要超過75分鐘嘅。好，咁頭先都牽涉咗2樣飲食啊，講緊個鈣同埋嗰個維他命 D 啦。鈣點解咁重要？就係佢係組成我哋骨頭嘅最重要部分，90%嘅部分咧都係有個骨頭咧都係來自個鈣。咁呢度咧都講咗大概咧，我哋應該唔同年紀吸收咗鈣，大概就係即係小朋友嚟講簡單啲講啦，就1000個毫克咁樣啦。咁可以即係幾多啊？其實咁樣咧，呢度衛生署咧都係列晒嗰啲大概飲食幾多啦。如果我哋飲一杯牛奶係250 ml 咁大概咧有300幾毫克咁樣，咁大概飲3杯到就夠。但係唔係淨係飲奶㗎，咁你都可以通過食菠菜啊、一啲豆類啊，或者啲芝麻咧，或者呢啲綠色嘅菜咁都可以吸收到嘅。咁詳情咧，其實食幾多咧，衛生署咧嗰度咧都好容易揾到。咁第二就維他命 D 啦，點解維他命 D 咁緊要？因為維他命 D 咧係幫我哋咧吸收嗰個鈣，同埋將個鈣咧帶入去我哋個骨頭度。咁好得意嘅喎，鈣呢樣嘢，即係維他命 D 呢樣嘢。原來咧除咗吸收之外咧，我哋自己可以做到出嚟嘅。咁其實咧50%以上咧嘅維他命 D 咧係可以通過曬太陽咧可以救我哋用嘅。咁其實究竟要曬幾耐咧？其實咧就大概15分鐘夠㗎啦。亦都唔使話好似游水咁樣 T 恤短褲夠晒。咁如果你想通過吸收咧都 OK， 蛋黃啊一啲油分嘅魚類，例如三文魚啊、青魚啊呢啲咧，就係好高呢個維他命 D。好，咁最後咩啊？咁預防啊嘛，咁都係有啲嘢要做啦，你要做啲高危嘅。咁其實好似呢個圖片咁啦，戴一啲頭盔啊、護踭啊，咁都好有意思啊嚇預防。咁另外咧，我就即係發覺咧，如果係溜冰場啊或者 roller 場嗰啲病人咧，我就自己感覺嚟講建議咧，就即係呢啲靴咧都係好嘅。咁我建議咧就個靴咧過咗個踭位，咁再好啲。點解咧？你因為個心掌舊板咧啱啱就係個腳踭嘅對嘅上面。咁其實如果你包得高少少咧，咁個舊板咧就唔會咁容易，心掌板塊就唔會咁容易受傷咁樣。好，咁阻大家嘅時間，咁希望咧我通過啲簡單嘅大家會面咧就講一樣嘢啦，即係大概即係如果你咁好彩個小朋友骨折，你會有啲咩流程啊？大概你嗰個結果會係點啊？咁另外咧就最緊要我覺得就係個預防啦。咁我頭先都希望即係帶出大家對呢件事嘅重視啦。好，喂，唔阻大家，我嘅分享係咁多。好啊，馬醫生，我想問下咧，如果小朋友啦，真係可能冇帶保護裝備咁做啲運動啦，真係 touch wood 我哋見到佢嗰一刻骨折咗啦，有冇話啲乜嘢即刻要做啊？除咗報警啊，咁我可能或者嚟 call 白車啊，我哋有冇啲咩係可以避免佢惡化嗰啲？係
冇錯嗱，咁其實咧，你講得啱嘅。其實即係我諗第一個重點咧，就係我哋咧，即係要俾一個臨時穩定性佢，好嘛？咁其實咧就因為我哋留意到咧，大部分都係上肢，所以上肢嗰度咧就可以俾個大手掛佢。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幅圖啊又話有啲手掛啦，其實咧我哋即係腦筋轉下彎。咁我哋有件衫啦，咁我哋手掛，咁我將件衫咁樣，咁樣擺上嚟，咁樣扣一扣，咁就係咁即係攞嚟著件 T 恤咁樣扣上嚟，擺個扣針就得。咁其實已經幾好啊！第一咧，佢有一個穩定性俾佢啦。第二咧，你托高咗佢咧，咁又即係血液循環咧就冇咁話聚晒啲血喺下低。咁另外咧，佢咪冇咁重，係咪？咁之後咧就可以，如果上肢嘅你可以搭車去急症室求醫啦。如果下肢就真係難啲，咁真係可能叫十字車幫手，好嘛？小朋友跌倒嘅時候，醫生會做咩人咧？喂，好啱啊！其實醫生咧，其實真係絕大部分情況咧，都未必想去搞下你，因為驚你好知道你已經好擔心、好驚啦。我哋咧會觀察下你，例如叫你除咗對鞋襪啊，睇下你隻腳啊，咁然後咧叫你做啲動作喎，嚟踎低起身啊，俾個執翻啲嘢俾我啊，俾個水樽我，咁我就可以觀察到你其實咧，你有個受傷係幾嚴重啦。如果你話我整親隻腳嘅，哇，你都企得低，踎低起身都做到，咁啊傷極有限啦。咁你俾得杯水我咯喎，哇，咁起碼佢喐動都唔會太差。咁啊了解咗先，然後我就再即係同你做咗朋友咯喎，咁我可以你應該可以俾我同你檢查下啲手腳啊，撳下邊啲位痛啊。咁真係痛嘅地方咧，就做翻啲 X 光嘅嘢。